我的最愛全理電台 Commute Channel Start from here。終極玩命之李超人大戰腳趾魔王。上回講到喺咁神聖嘅城堡入邊，竟然住住一個咁邪惡嘅腳趾魔王。究竟呢條村最後嘅結果會係點呢？而喺另一邊廂，竟然又有4個有超能力、個樣又唔會令你失望嘅村民喺度打緊牌。究竟佢哋又可唔可以幫咗呢條村脫離厄運呢？六嬸三太公，大眾開台啦，面似蓮蓉，又放工。哇！佢哋咁耐都未嚟噶，好熱啊！喂，你俾我聞到，我想除衫啊！你介唔介意啊？咦，你好核突啊！我唔想睇啊！吓，咁大隻你都唔睇，好型噶喎！不過唔緊要，你唔想睇我可以隱形，隱形。咦，你喺邊啊？你見我唔到？你喺邊啊？我見你唔到啊！你梗係見我唔到啦！你話唔想睇啊嘛？喂，佢哋嚟未㗎？咁耐㗎，真係。等我問下先。咦，我聞到腳趾嚟緊喎，一定係你追我唔到，同埋你沒有雪芳嚟緊啊！哇，好快啊！哇，跑得好快啊！哇，真係好快啊！點解我會跑得咁快嘅？喂，佢嚟咯喎！你去開門啦！好啊！喂，你追我唔到，終於嚟到嚟你。咦，點解我淨係聽到你把聲，見唔到呢個人嘅？喂，你又隱形啊？你又除衫啊？你？唉，你知噶啦，不嬲有鋪除衫印噶嘛。唉，唔好講咁多啦，快啲開台先，手痕啊！你沒有雪芳喺邊啊？佢好似去學唱歌啊！學唱歌，咁我個人唔夠腳咯，咁點算好啊？喂，你老婆咧？call你老婆嚟啦！啊係喎，等我召喚佢嚟先。召喚你老婆出嚟啦！你睇唔到喎！哇，終於齊人啦，我哋開始打牌啦！係啦係啦，齊人啦，開始啦！紅中一筒紅中8板啊！係發財啊！7萬係發財啊！4索4萬5萬啊！4萬5索。喂喂，你追我唔到啊？你有冇發現咗啲嘢啊？係點咧？你有冇發現咧？你睇我唔到個老婆，永遠都跟住你睇我唔到打牌噶。咦，你講下講下又好似係。係咯，咁我哋咪可以食糊咯。只要我哋瞄住你睇我唔到打咗咩牌，跟住即刻叫翻嗰隻牌，咁等你睇我唔到個老婆一打咪可以食咯。係啊！唉，快啲開始啦！講乜嘢啊？你哋1萬4筒1萬啦，食糊啦！喂，你咁樣唔得噶喎！你睇住我哋嘅，係咯，睇住我哋嘅。冇錢啊，點算啊？冇錢啊！冇錢？你唔係有個乳房親戚住喺城入面嘅咩？佢嗰3個仔好似都搵到下喎，咩啊？大釘、中釘、細釘嘛。哇，佢係喎，佢好似仲有個侄仔叫飛釘喎。係咯，搵飛釘啦。唉，咁得啦，依家就去啦，109,700啦，唔好走數啊！唉，好啦，而家去啦，去城堡啦，我出發，耶！喂，嚟齊未啊？嚟齊啦！唉，不如我哋去問下個守衛阿飛釘喺邊咯。係咯，問下守衛咯。咦，阿守衛姐姐啊，我哋想搵飛釘啊。
飛釘？邊個飛釘啊？冇咁多釘飛喎。你阿大釘個阿媽個侄仔飛釘呢？邊得嚟咁多釘啊？有噶嘛，佢住喺入邊嘅。冇啊冇啊，你哋走啦，冇啊冇啊，呢度乜都冇啊。奇奇怪怪咁樣嘅。係咯，咁奇怪嘅。係咯，咁奇怪嘅，又真係好奇怪喎。真係好奇怪咯。等我問下飛釘喺咩度先。咦？點解問極都冇腳趾味嘅？入邊啲人啲腳趾去晒邊啊？吓，冇晒腳趾尾？係啊，我淨係聞到我哋4個嘅腳趾咋。咁恐怖？咪啦，咁我而家隱形入去 check 下睇下咩事先。好啦，我都隱形入去 check 下先。你幫我捉啲人過嚟，我要食腳趾啊，最好有釘嗰啲啦。係，知道大人，我即刻就搵守衛去捉嗰啲有釘嗰啲腳趾嚟俾你食啊吓！守衛過嚟。我今日要炒啊，唔要炸。係，知道嘅，我吩咐埋廚師準備好薑葱去炒腳趾啊吓！守衛快啲啦，同我捉晒大釘、細釘、中釘、飛釘，全部捉晒翻嚟。1分鐘之內炒完俾我啊，好餓啊！仲快啲開，守衛！咦？你老婆啊？唔係，我老婆。原來個魔王係捉晒啲人入食腳趾喎。係咯，食腳趾喎，仲要炒添喎。係咯，仲要炒添喎。唉，咁點算啊？我哋快啲出去同佢哋傾下點樣去救翻啲人先好喎。係咯，快啲出去同佢哋講啦。好啦，你出去啦。好啦，我哋出去啦。喂，點啊？聽到啲咩啊？哇！唔得掂，原來裏面係俾人捉晒去食佢啲腳趾喎，啲人真係唔得掂啦！食腳趾？咦？咁大釘、中釘、細釘同飛釘咪冇晒腳趾咯？唔得啦，太恐怖啦！我哋一齊翻屋企從長計議啦。好啦，我哋走啦。好啦，我哋走啦，嗰度仲有手指玩啫。哇！李超人佢哋終於發現咗腳趾魔王嘅詭計啦！究竟佢哋會諗到咩策略去拯救翻村民嘅腳趾呢？真係好緊張刺激啊！請繼續收聽《終極玩命之李超人大戰腳趾魔王》。《終極玩命之李超人大戰腳趾魔王》第2集。Kelly 飾演老第三，同埋侍衛。Poppy 飾演腳趾魔王。故事飾演腳趾魔王條靚。Andrew 飾演旁白。你睇我唔到，老婆。Fish 飾演你睇我唔到。Louisa 飾演你俾我問到。家條飾演你追我唔特別鳴謝受飾演鎖匙。Polly 飾演城堡。梓潼飾演腳趾。小馬飾演你沒有說謊。Winnie 飾演預防親戚。Bell 飾演麻雀。編劇監製全航。